我已經信過耶穌㗎啦。不過好多時候我常常都犯咗一啲罪，而我自己唔知嘅。可能我今朝已經講咗大話啦，可能我先返到學校已經孤立咗我身邊嘅同學仔。不過耶穌佢話佢唔介意呢啲，佢話佢個寶血已經洗淨咗我哋嘅罪，我哋只要跟隨佢，相信佢，接受佢成為我哋生命嘅主，佢就一次過洗淨晒我哋啲嘢，好似我哋啲校服嘅白色白雪雪嘅一樣。又或者你覺得自己好似 Flocky 小叉咁樣，我真係冇用，我係垃圾嚟㗎，我根本就唔係有生命嘅。甚至乎你話我試過都想放棄我自己生命啊！不過我今日車仔認真咁樣同你講，佢話耶穌愛我哋愛到底啊！佢俾我哋嘅就係嗰種生命，就係我哋可以有一個豐盛嘅生命喺度。如果你話你願意，你話曾經我真係好想放棄生命，今日你可以接受耶穌，將條生命俾咗耶穌啦。耶穌願意成為我哋生命嘅救主。又或者你話我從來都冇接受過耶穌㗎。我唔知耶穌係咩嚟㗎。今日你好簡單，你跟轉個頭，車仔邀請你一齊祈禱，等你明白原來接受耶穌就係承認自己生命有好多嘢，不過知道耶穌係創天造地嘅神，好愛我哋，佢唔願意一人沉淪，佢只要相信佢，佢就為我哋嘅罪釘喺十架裏邊，並且3日復活，得勝呢個死亡。喺呢刻，車仔我鼓勵你哋繼續眯埋眼，我發出對你哋嘅邀請，你哋眯埋眼。如果你唔需要睇隔離嗰個，如果你話我願意跟隨主嘅，你舉一舉手，見到放低手。你話我曾經真係試過好慘，我真係覺得我自己好曳，我唔配嘅話，但我今日話俾你聽，奉耶穌嘅名我宣告咧，佢坐著為王，你相信佢，決志跟隨佢就得嘅。你話你願意立志悔改嘅，你舉舉手。見到你放低手。如果你哋明白，我從來都未聽過耶穌嘅，我從來都未信過神嘅。不過今日你聽到個咁寶貴信息，耶穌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若不藉着耶穌，冇人去到父那裏去。你願意接受耶穌嘅，你都舉手。見到你放低手，見到放低手，見到放低手。聖經話佢若我哋口裏承認，心裏相信耶穌為我哋救主嘅話，我哋就必得救。頭先你有舉過手嘅，或者你頭先唔敢舉手嘅，車仔都鼓勵你而家坐正啲個人，眯埋眼，雙手合十，我為你哋祈禱。你心裏邊跟住我一句一句讀出嚟。慈悲嘅天父，我哋感謝你喺復活節嘅前夕，讓我哋再次聽見你嘅福音。你為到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裏邊，並且3日復活，得勝死亡。耶穌，我承認我以前做咗好多曳嘢，好多曳嘢虧缺咗你嘅榮耀。但係你話俾我哋聽，因為你為我哋釘喺十架裏邊，洗淨我嘅罪。我願意今日決定跟隨你，我接受你成為我生命嘅救主，成為我生命裏面最重要嘅好朋友。你打開我心門，讓我一生學習跟隨你。我哋咁樣禱告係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名而祈求。哇！嗱，如果頭先你哋有跟住車仔祈禱，或者你跟唔切祈禱唔緊要，你今日返到屋企都可以思考下頭先嘅動畫嗰啲嘅一啲嘅環節。不過我最少話俾你聽，喺復活假期前，車仔已經介紹咗個老友俾你啦。車仔嘅好朋友係邊個啊？星星，冇錯，就係嗰道光，就係耶穌啊！車仔嘅好朋友就係耶穌。另外，車仔要再送多個數字密碼俾你哋。個密碼咧就係喺呢度睇到，見唔見到20250411 Only Jesus。嗱，我哋喺長大嘅過程裏邊，我哋一定會有 Gmail 或者申請啲嘢嘅。呢個密碼你要記住，成為你哋申請一個 Gmail 嘅密碼。呢個密碼咧有晒數目字，
有英文大街世界，我哋大街係邊個㗎？記唔記得 ？Jesus 啊，係啊！10年後，就算有人同你講 AI 嘅宗教或者其他古靈精怪、似是而非嘅道理，同你講，你信佢啦，你就講一句喺2025年0411即係今日 ，Only Jesus， 耶穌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若不藉著耶穌，冇人能夠到天父裏邊去啊！祝福大家。